大家好，歡迎嚟到頻道如基視角。今期咧講下即係星期日嘅中年好聲音4之後咧，佢咧即刻咧即係星期一嗱臨咧即係晨早流流整咗個18強嘅 MV 預告片喎，即係成條片好似未出晒嘅，即係大家應該都睇到啊，因為咧佢響即係嗰個18強嗰個記招嗰時先係正式推出嘅，應該即係我咧就睇到佢嗰呢個片段啦，即係首先咧即係第一個出場咧就係邊個咧大家喺個 picture 嗰度睇到啦嚇，咁咧就係游淑晴啊，即係第一個出場大家估唔估到係咪即係大台俾佢冠軍嘅銜頭咧？即係呢個成數都幾高啊！即係照計嚟講原因咧，即係大家都可以睇得出啦。基本上都有啲網友都可以推測到大台嗰籠嘢，即係基本上就係啲劇本嚟啦。即係第一屆俾咗即係本地香港歌手冠軍啦。第二屆俾咗即係澳門做冠軍啦，兩個男第一、第二屆第三屆咧即係雖然咧黃博咧就係已經或者係攞到香港身份證啦，但係佢唔係土生土長嘅香港人，相當於即係嚟自大陸噶啦，即係而家第四屆噶咯，即係輪到邊度咧？梗係即係馬來西亞噶啦。即係游淑晴係嚟自馬來西亞㗎，係咪啊？所以我估計咧，應該咧呢次咧都會俾佢做冠軍㗎啦。即係大家認唔認同咧？即係都可以發表下你自己嘅意見嘅，係咪啊？即係睇到呢條片之後咧，我睇到咧，大家響個縮圖嗰個嗰度好明顯嘅，即係有5個人啦，係咪啊？有5個人正中位咧，大家都估唔到咧，就擺個 pose 就係尹景純啦。尹景純話頭先咧，阿伯你又話係即係游淑晴攞冠軍，但係尹景純都係嚟自馬來西亞嘅喎，會唔會佢先係冠軍咧？即係大家就自我分析判斷啦。但係咧，我而家咧就係最緊要即係題目嗰度寫住最後5強出現啦。即係中間位就係尹景純啦。即係左邊嘅前邊就係邊個咧？大家睇唔睇到係邊個啊？響左邊嗰度咧，即係陳旭培嚟噶即係大家都估唔到應該開始嗰時即係前期嗰度陳旭培唱英文歌，即係好耍家喎，都好正喎，唱得即係後邊企喺度嘅咧，即係我中意嘅歌手啦，鄭嘉星啦，即係。右邊啦，右邊前排咧，就係游淑晴咯，後邊邊個咧？即係大家都對佢多多少少有啲意見嘅，我都對佢即係唱慢歌嗰時咧，即係上一集咧，即係嗰首歌其實咧都唔係即係笑口噬噬咁唱啊嘛，係咪啊？佢咧就唔知覺得佢咧唱咩歌都係好好笑容嘅咁咧就係蔡密哲啦，即係5位啦，再講多一次啦，游淑晴啦，尹景純啦，就陳旭培啦，即係鄭嘉星啦，跟住就蔡密哲啦，我認為咧，呢5位咧好有可能大台即係劇本嗰度
即係寫定呢5位咧都會入5強嘅喎，咁啊大家認唔認同咧？咁啊我都係靠睇佢嘅 MV 咁樣估下嘅啫，好多時佢啲大台嗰啲做法都有咁嘅暗示明示咁俾大家可以自我判斷嘅。咁即係大家都講到話哇即係蔡密哲啦，咁即係同佢一齊攞MVP 嘅嚟自台灣嘅吳亦偉，咁其實佢唱歌都好正喎，唔錯喎又攞晒呢啲咁嘅，即係直頭2次啦。而家我所知即係以前佢有啲冇睇到唔知啦，即係呢2集佢攞咗 MVP 喎，咁係咪佢可以即係入到5強嘅咧？咁我睇嗰個即係 MV 嗰度都好少有佢出現喎做咩咧？因為佢始終都係即係唱廣東歌、粵語歌咧，就係唔係好掂噶啦。咁大家都知道噶啦。咁即係響第3屆嗰度，即係出現咗一位即係劉洋先生係嘛？即係即係講廣東話咁即係香港真係唔係咁容易揾食噶喎你大台咁俾多啲執佢都冇用嘅。咁咩原因梗係即係要本地嘅啲公司歌迷觀眾中意先得噶嘛唔通你次次都走去唱即係華語歌咩？係咪嗱始終都係要入鄉隨俗嘅。咁所以咧我就take out 咗即係吳亦偉啦。吳亦偉都有佢嘅即係另一方面嘅即係才能咁即係可以作下歌咯，填下詞咯，咁即係幫下即係中年好聲音啲歌手做下即係幕後咯，咁樣都可以噶咁起碼大台簽佢個畫，咁都慳翻，咁即係請人作曲填詞咋，係咪咁我睇大台亦都係有咁嘅趨勢喎，咁大家睇到中3啦，係咪嗱咁多位出新歌都好多，都係啲同學仔幫手搞掂嘅咁特別近排更加即係多啦連啱啱黃渤嗰首歌都係自己作曲有份嘅所以咧而家基本上都係大台揾錢賺錢為上先啦，咁即係慳得就慳啦咁所以咧如果第4屆咧佢哋呢5位即係最後真係俾我講中咗入到5強嘅話咧，都係差唔多啦。我頭先都講過，咁即係4屆嚟講有2個男2個女，咁即係都比較平均啦，叫做男女平等啦，係咪2個男冠軍2個女冠軍，係咪咁又嚟自不同嘅地方，係咪咁即係學似曾生話齋打喎，係咪到時咁個口碑咪可以即係冇大細超咁可以即係各地嘅觀眾都到時咧都皆大歡喜啦係咪咁你哋嘅5強嘅心中嘅歌手係邊幾位嗱？咁大家都可以即係講下你哋嘅心水人選啦。咁本來我想出個調查表嘅，但係咧佢呢度咧YouTube 出調查表，佢最多都係5個人嘅啫。本身因為你即係18個人咁即係咁樣咧就俾大家即係選5個咁就容易啲啦。但係如果得5個選5個，咪即係攞嚟搞係咪？所以我就冇出到個調查表先啦，睇下到時睇下點先。咁大家認唔認同？咁即係講下你嘅意見咧，響留言區嗰度咁呢集講到呢度先，多謝大家嘅收看、收聽、點讚、訂閱同埋留言，Thank you very much，拜拜。